做乜咁多人跪晒響樹啊？稟告大人，呢冚唪唥鰲拜老婆嚟㗎。耶！咁後生，一定係俾鰲拜逼。唉，真係可憐。嗱，一睇就知佢唔夠瞓，即刻上去我屋企等我同佢瞓翻2晚。哦。喂，鰲拜果然心狠手辣，你睇將佢打到腫成咁樣樣，即刻上去我屋企等我同佢醫。哦。金毛獅王嚟喎。鰲拜通番賣國，呢啲一定係洋鬼子類間諜，所以我屋企等我嚴刑拷問。哇，黑柴都有，送埋我屋企。咁黑都要啊？熄一燈一樣嘅啫。嚇！鰲拜呢個契弟，果然由8歲到80歲都唔肯放過㗎。大人有啲誤會啊，呢個唔係鰲拜老婆，係鰲拜老母啊，肯唔肯捱？送去你屋企。送我屋企做咩啊？家有一老啊，如有一寶，加整件寶俾你喎，嗱，抵請宵夜啦啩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好咩啊？丙你啦！走得去邊啫？星哥，我咪企喺度等你咯。上次唔好意思啊，我燒晒你成身啲毛，搞到你要紋眉同埋戴假髮，我都好後悔。算啦，我成家人都打你老豆工，況且我而家都好有型啊！你個冚家人就的確係眉清目秀啊！呢下真係吹你唔脹啊！真係。嚟，整粒朱古力先。星哥，我真係受唔起啊！呢啲瀉藥食得少咩？哇！你醒目成咁樣樣，咁冇計啦，走啊！大少，就咁就算啦。冇辦法嘅，你睇個樣咁醒目，玩佢唔理嘅而家。以為我唔見2嚿水喎，會唔會俾人偷咗啊？哦，咁報警逐個搜身啊！啲冧巴我抄低晒㗎啦。醒目仔，張銀紙好冇味啊？都係瀉藥做嘅，入口即溶，5秒見效。中計啦啩！好哋，我屙到一半先。得。單。皇上，凡人拋我八寶箱過嚟，八寶箱喺度，接住！死啊！點解係都叫我拋俾你啫？如果出咗事啦，咁對唔住啦！好嘅，中招佢冇事，隔離瀨嘢嘅。呢啲就係無上神功，係一種可以將能量轉移嘅武功。手足，你冇事嘛？我好驚啊，不過就唔冇事，仲好舒服添。真係中招嗰個冇事啊，咁我唔驚佢啊！等我嚟！手足，你又話好舒服嘅，咁係好舒服啊嘛。算啦，你都係打翻呢位手足罷啦。咁都唔係辦法噶，算啦，唔該你打翻我把啦。好難捉我啊！見禮 Sir，你講邊位禮 Sir 啊？嗰條茂利啊，成日自稱辣手神探麒麟之小會花名打橫嚟嗰條茂利啊！嗰條茂利隻腳而家俾你踩住。Sorry Sir，冇踩親啊嘛。大庭廣眾咁踩法，踩到影影啦。認啊！喂，呢單凶案啊嗱，呢單凶案咧就好殘忍，死者係個有錢佬叫黃百萬，雙手俾人綁喺床度，用冰插死，床上面留咗好多精液喺度，同最近一部電影嘅橋段好相似。咁講得我咁急，有咩吩咐咧？你睇下張相先啦。
做乜偷影人啲相？我嬲㗎！呢張係死者張相，個樣同你生得一模一樣，不過多粒墨，居然有啲咁嘅事。你想點啊？梗係有好嘢益你啦。對你唔住，抹面。唉，啲廁紙邊度攞㗎？床邊攞咪係死者用嚟抹嘢嘅。抹咩啊？你話咧？冇壞嘅，咪當做個 facial 咯。啱唔啱聽啊，李 Sir？頭先死者嗰杯精液去邊啊？哦，喺度。咦？點解冇晒嘅？喂，靚仔，你知唔知破壞現場證物係好嚴重嘅？除非你聽我指示去做，如果唔係，燉冬菇。我求下你，唔好叫我做臥底啊！我應承過我條女都唔再做呢咁嘅嘢，唔係我連老婆都冇埋。你當做下好心，你就當我係蘇乞兒咁可憐我啦，人工啊！你可以唔去啊？搵個人同我落差廚，警務人員蓄意毀壞重要證物。 Yes sir。你咁惡，嚇死人咩？我唔去，一樣有第二個去嘅啫。知道你話點咪就點，我乞人憎。麥當娜好似你咁嗌我8次我都冇應承啦，何況你麥當雄啫啩？麥當娜，咁你當係俾下面唔使我去咧？唔得，一定要你去。你真係打橫嚟啫！打橫嚟就我花朵，你唔知咩？又似你做人處世咪話欺人太甚好喎。嗱，我本身係富學雙形拳冠軍，鬼仔無影手啊，九陰白骨腳啊，而有幾廿年造詣。好話唔好聽，我讓你雙手雙腳，淨係揾條脷都發得死你噃。你係咪一定要我去先？不過你係要我去，必定有你嘅原因嘅。我諗下，都好尊重你嘅決定，好吧？好，其實我好中意鬼頭仔呢個名嘅。係你講嘅咋，唔係我屈你啊！你傻啊！你大家自己人哋講嘅嘢，你真係係咪唔當係 friend 先？大咩大？我叫大人啫。人咩人？大人叫得唔啱啊？叫我得，啤唔得。我啤咩啤？你啤我都啤。你唔啤我，點知我啤你啊？我大人啤你賤人得，你賤人啤我大人得。哼！我堂堂一個舉人，你叫我賤人，我要告上朝廷。賤人！大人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佢話晒都係朝廷陰。陰你老母！吓！你唔可以喺公堂之上。封你老母！大人，唔使用到老母咁盡啦嘛。盡你老母個老母！你仲唔係賤？我今日身為八府巡按嚟重審呢件案，都未人傳召你啦，你彈出嚟俾我鬧啦！你係咪犯賤？係咪？你自己講係咪犯賤？你咪走！仲話高手真。我未叫你企出嚟，一係作賊心虛，一係身有屎。你講下你係咪？我同啲街坊一樣嚟睇熱鬧嘅啫，不過企出咗少少，最多咪企翻埋去。我唔對你企翻埋，企翻埋先講。黃先要來，黃先要來，企到咗，吹啊嚇！咬我食咩啊？哎死啊！企咗出嚟，哎又企翻入去，咬我食啊嚇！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而有落面聽住噶啦，佢叫打我先打噶咋，真係。有啲咁嘅嗜好啊，咁大個仔都未聽過。哇！你睇個款就醒添㗎。我唔怕，就算殺咗一個我，仲有千千萬萬個我。做架梁啊！虎頭幫大哥裏邊瞓緊晏覺，邊個唔怕死行前一步啊？哦，咁即係冇計傾啦。好啊，江湖規矩，隻抽隻。即係一個打一個，唔好諗住犯規啊！揸波鬆我啊，嬸出嚟！呢個樣咁兇狠做咩啊？諗住抽得贏我啊？我讓你一拳都仲得啦，打我啊！阿嬸你做咩？俺是耕田的。你耕田唔好學人隻抽啊，收皮啊你！有毛病。喂，你自己唔啱仲駁嘴，我見阿嬸啊，唔係我拗你啊！嗰個矮仔。口默默嗰個係你啦，矮又要認，打下企定，出嚟啊！嗱，我生平最睇唔起啲唔誠實嘅人啊！坐嚟！大富超嗰個白咁沙塵，出嚟！
喂，我唔係嗌你啊，爸，我嗌下邊個啊？嗰個僆仔啊，僆仔，我忍你好耐噶啦，出嚟啊！得啦，叻啦！喂，冇個抽得嘅，嗱，你哋自己唔爭氣嘅咋吓？今日嘅隻抽取消啊！索我。哦，肥婆，你就係負責人啦，係嘛？肥婆啦，喂，斧頭幫啦，斧頭幫啊啦，大佬啊啦，陪湯藥啊你，湯藥啊啦，自己有啊做，自己有啊，嗱，你好嘢，我吹雞，你條夾拐，羊股扮叔父，我睇你點吹。一支穿雲箭，千軍萬馬來相見。你仆街啊你！你唔好走啊你買定棺材啊！大師，而家點啊？我已經將你老太嘅鬼魂送翻去下邊。點送啊？你聽唔到我沖水咩？細估唔到幾廿歲人同個80幾歲嘅跛有冇發生關係嘅？呢檔驅風啫。你講嘢啊！我俾佢搞到下邊啊，人頭咁大個啊，冇晒知覺啊！你睇下，真係冇晒反應。真係冇。咦，仲漏水添喎！嗱，屙咗都唔知啊！你話死冇？大師，我哋應該點做咧？唔使急嘅，我睇而家大家都見肚餓噶啦，不如食啲嘢先。食咩咧？我食生果。阿強同佢買。食咩生果啊？豉汁蒸橙啊！要多個椒絲腐乳西瓜添。少辣好啦。小寶啊！哦，原來匿埋喺呢度。喂，呢幾日你去邊啊？你唔使理我噶咯。忙啊嘛。我喺太醫度攞咗啲苦邊煎咗啲湯俾你補下。係。好，等我用手攞住你隻杯嚟飲得。左右右，前啲。係，唔該。唔使。屋大有回音添。古靈精怪。攤凍些少得。啱飲㗎啦。好，等我攞起隻杯嚟飲得。做咩嘥晒嘢啫？到你一頸都係啊！冇，個人心軟，想話硬頸些少咁解啫。亂飲啊！誒，飲完啦喎，好，等我遞翻隻杯過你得。你而家係為着嘢咯喎，咁仲快啲向我黃兄提親。你唔係唔記得嗰晚我哋已經行咗周公之禮噶啦嘛？你係咪唔認啊？我叫黃兄斬咗你嘅頭落嚟。唔使係嘛？唔使。哦，你咗第二個女人。冇，傻㗎你！除咗你之外，任何女人喺我眼中都只係一篤屎。你做咩啊？有蚊啊！有蚊？夠膽你飛埋嚟我心口度啦！我一錘打死你，拋窒佢哋先得嘅。嚟！咁你仲快脆啲向黃兄提親？你嘔血啊！熱氣啫。熱氣？梗係啦，你煲埋晒啲苦邊湯啊！你賴我啦！你賴我！你賴死我咯！唔好再講啦，仲嗱嗱聲佢執劑涼茶我飲。行啦，我就嚟嘔血嘔死啊！